今日嚟到呢個銅鑼灣時代廣場。時代廣場咧，其實而家已經咧冇乜音響可以聽噶啦，咁所以咧要聽音響咧就唔會嚟時代廣場咯。喺邊咧？喺時代廣場隔離有音響聽。咁但係咧，可能好多朋友咧經常都嚟呢頭嘅。咁呢頭咧就係有啲咩咧？有呢個鵝頸橋啦。今日咧，我嚟到呢個 B&O 銅鑼灣總店咧，就試呢個B&O 近年嘅巨作，咁咧就係佢旗艦喇叭，咁啊價錢咧就係呢個66萬一對嘅Beolab 90。好啦，我哋入去啦，入去啊！咁啊，近年咧好多人熟悉嘅B&O Play， 咁啊有耳筒啦，咁啊呢度咧就有唔同嘅喇叭啦，咁全部都係電視啦。呢個飛船，呢個太空飛船啦，同埋呢個識得自己擰頭嘅電視啊，呢個都係喇叭嚟㗎。呢一條都係喇叭嚟嘅。不過今日我哋都唔係聽呢啲，其實咧係入嗰間房仔度咧就聽佢哋呢兩個好似人仔咁樣嘅喇叭啊，就係呢個 Beolab 90啊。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拍片以嚟都未試過介紹到咁貴啦，就係呢個丹麥 B&O 嘅旗艦作 Beolab 90。咁呢個喇叭咧，就你望個樣就一定認得嘅，因為佢係一個好抽象、好特殊嘅樣嚟嘅。咁一般人我相信見到佢嘅樣咧，就應該係覺得佢係你即係唔知佢係邊面係正面嘅。咁而事實上咧，設計嘅廠方咧都係希望大家咧係唔好太留意究竟佢邊面先係正面。點解咁講咧？一陣會解釋㗎啦。另外咧就係呢個喇叭咧係有18個單元，每一隻係有18個單元嘅。咁有超低音、有低音、有中音、有高音，基本上係4路嘅。咁而啲咁嘅單元咧就全部都係呢個丹麥嘅 Scanspeed， 亦都係呢個世界上頂尖嘅單元製造商為咗呢個 Beolab 90嘅需要而特別為佢哋訂製嘅。每一個單元後邊都會有一份 Ice Power 嘅數碼擴音機，而呢一份 Ice Power 嘅數碼擴音機咧，亦都係為咗每一隻單元而特別設計嘅，唔係以往我哋用開見開嗰啲標準嘢。好啦，咁多個單元，咁多個擴音機，咁點樣去控制呢？咁入邊咧亦都係會有一個好先進嘅 DSP 運算。咁呢一種運算咧，就可以令到呢個喇叭發出嚟嘅聲音咧，係可以100%受控，可以擁有一個極度高質素嘅重播。就係咧，佢當然有支咪俾你啦，去度下你個房間嘅聲音啦，全部係即係簡單嘅設定嚟嘅啫。咁度好之後咧，佢唔單止可以令到個喇叭喺你嘅聆聽環境裡面消失，佢甚至乎可以令到你嘅聆聽環境消失，就重現翻音樂原本有嘅形狀同埋氣氛出嚟。啲聲冇關係㗎啦，到時喺唔係㗎，我錄呢個聲啊，可以開大聲少少啊。可以，我堅啊，堅係呢個聲，堅係錄緊呢個聲㗎，係啊。傳統喇叭咁樣有一個高指向性，咁你坐住喺皇帝位嗰度咧，就擁有最好嘅聲音質素。但係當你行開咗皇帝位咧，咁可能呢個高指向性嘅影響之下咧，就會影響到個聆聽感，咁個聲場啊、結像啊都會差晒㗎啦。咁但係佢咧 Beolab 90咧就可以做到嗰個指向性廣闊啲嘅，咁令到咧嗰個 speed bond 即係皇帝位嘅位置咧係多啲嘅。攞個喇叭唔係淨係用嚟聽歌，可能用嚟聽睇戲咁樣，咁你可能一家人一齊啦，咁佢依然係可以做到咧，就係有一個廣闊嘅speed bond 嘅 cover 嘅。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以往我哋玩 Hi-Fi 咧係需要我哋去就個喇叭，咁但係而家咧就唔係啦，而家咧係個喇叭就翻你同埋就翻你個環境。從呢個高度咧，大家可以睇到咧 Beolab 嘅大細啦。咁佢係屬於
中型坐地喇叭個樣啦，咁但係咧就都見到啦，其實佢唔會高過一個人嘅，咁啊亦都唔會大過一個人嘅，所以咧其實咧你話佢大喇叭，其實好多音響用嘅大喇叭，香港人啱用嘅 size 咧，佢都擺得落啊。咁所以咧呢一對喇叭其實咧就佢唔係特別話好需要一個好標準嘅試音室啊，或者係一啲聽音室啊，又要對稱啊，又要食，佢唔太需要嘅。咁當然啊唔好俾個嘈嘅環境佢啦，因為咧嘈嘅環境咧就神仙難變啦。咁但係如果寧靜嘅話咧，咁間房係正常嘅 living room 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 BO-Lab 90咧係可以真正發揮到呢個 B&O 音響產品咁多年嚟嘅宗旨，就係希望呢個高級音響或者高質素嘅音樂可以喺你嘅生活空間裏面咧就完美融合，而唔係話要你特登咁樣去就啲 Hi-Fi 嘅。咁當然啦，即係一個咁智能嘅音響產品，就固之然咧就會係用 App 控制啦，係咪？咁佢 App 入邊咧其實都好清楚可以控制到啲乜嘢咧，就係話例如你聆聽嘅環境究竟係一個 narrow 係個 wide 定係要omnidirectional 即係無方向性嘅嚇。咁咧我一陣就會錄條片啦，咁就會同一首歌咧就用3種模式去播。咁啊，你哋大家聽下究竟個分別喺邊度啦？咁啊，現場聽咧個分別其實都幾大嘅，錄出嚟咧就冇咁明顯，但係都聽到嘅。咁啊，大家去聽下。Narrow 先，係 Narrow 先。明月夜，如醉了，夜空添一分凄迷。好啦，跟住就轉 Y 啦。明月夜，如醉了，夜空添一分凄迷。好啦，跟住咧，最後咧就係呢個 omnidirectional 啦。明月夜，如醉了，夜空添一分凄迷。咁嘅同步咗個 volume 顯示，即係當你呢個 volume 越拉得大咧，咁佢就會跟住一齊大啦。你轉埋個 Y 同埋 Omni Mode 俾你睇。好啊 Y 嘅時候咧，佢就顯示闊度啦。哦，闊啲而家就係。Omni 咧就係360度。咁呢個就大家最想見到嘅，全個圈都光晒啦。咁另外就 level 佢就得翻個窄區。哦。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成日都冇機會做嘅，就係咧呢對喇叭你成日都見到佢有冚網嘅樣，亦都見到佢除網嘅樣。但係究竟其實佢係點除網嘅咧？咁我哋今日咧就請 B&O 嘅 Eric 哥咧，就同我哋示範下點樣幫BO-Lab 90剝衫啦！我哋即刻去邊？好啦，咁啊拆晒佢啲網啦，除晒佢啲衫啦，一地都係啊！咁我哋近距離去接觸呢個 BO-Lab 90，咁啊先由個頂度望下先啦。7隻高7隻中。嗱呢度又有啦，菱形嘅，係咪五邊形？頂望上去5邊形。係啦。咁其實呢度咧好近牆嘅喎，但係完全冇問題喎，因為有呢個 DSP 啊嘛。咁低音咧呢度就有一隻，睇落個樣啊似8寸，呢度又有一隻。咁同埋後邊都係有一隻，咁 total 係有3隻啊。正中間呢度咧就有隻更加大嘅12寸。咁側邊咧，咁啊 heatsink 嚟㗎啦，係咪密封嘅？咁摸落去咧有少少温度啦，真係得少少温度嘅啫喎。頭先炸咗咁耐都係得少少温度。咁由後邊呢度入邊咧就係接線啦。講翻個聽感啦，咁啊現場咧就喺翻呢個銅鑼灣 B&O 嘅總部嗰度咪聽啦。咁嗰個效果咧其實就都比我想象中好好多㗎，因為其實嗰間房本身就唔係一個對稱長方形嘅房間嚟嘅 ，headroom 都唔算話好夠。咁因為始終嗰個物業係舊式建築咧，咁所以就好難話有啲好高 headroom。同埋聽個位都比較窄啲嘅，即係在我角度睇咧就係好舒服嘅環境。但係如果我哋要聽到咁大嘅喇叭咧，其實個環境唔係最 perfect。
但係佢嘅表現咧都做得非常之好。最重要就係第一，佢有大喇叭嗰種規模感。咁你聽大場面嘢，佢就俾翻個場面你。第二就係佢有深度嘅，佢嘅聲場係非常 3D 嘅，就唔會話係一個平面咁樣啦，即係唔係 2D 係 3D 嘅。咁第三就係佢嘅定位好偏 point 嘅。咁因為其實我見到佢咁多喇叭由前有後咧，其實我諗住即係依嘢應該係浮下咁樣噶嘛。咁但係咧其實嗰啲係好偏 point 嘅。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我試過 Y 模式之後咧，就喺個房間周圍走，甚至乎喺埋喇叭後邊去聽。佢的而且確可以同其他 B&O 喇叭一樣，就係令到個聲音非常之平均咁分佈喺個房間裏面每一個位置。其實呢個世界上好多唔同嘅音響啦，咁我唔敢講佢係最好，但係有一樣可以好肯定咁話俾大家聽，就係佢係可以做到其他喇叭做唔到嘅功能。即係就算你今日買一對某牌子好 high end 嘅喇叭，好多萬咁樣，咁但係佢依然都係同其他所有 high end 或甚至乎係所有呢個世界上所有嘅喇叭一樣，就係佢都係受制於你依然係要起翻皇帝位裏面聽咧，先至有最好嘅效果。但係呢一對喇叭咧，就係我第一次聽到。佢係可以同一時間令到你個皇帝位變成幾個，而且每一個皇帝位都可以保持到非常接近單一皇帝位嗰時嘅效果。嚟緊呢個5月26號至28號喺呢個尖東富豪酒店23樓同帝苑酒店嘅2樓咧，就有呢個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入邊帝苑酒店嘅 RA 房間就係咧呢個 B&O 嘅展房嚟嘅，咁亦都佢哋會展示出今日我呢個片介紹嘅 Beolab 90係開聲俾大家聽，亦都會展示呢3種聆聽模式俾大家親身感受一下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感受一下 B&O 嘅視聽藝術嘅話咧，咁一定要親身嚟到呢個展覽裏面睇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丹麥 B&O 旗艦作 Beolab 90嘅喇叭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喜歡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咁未訂閱我 channel 嘅咧，就記得訂閱啦。訂閱完之後記得撳埋我個鈴鐘，等我有新片出嗰陣時咧，你哋會係第一班睇到我片嘅朋友。OK，再見，拜拜。